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白元浩親子100%。嚟到親子100%，咁啊電話旁邊邀請到呢就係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小白。我諗呢好多家長，就算我自己都係一樣。咁我哋唔係同小朋友一齊返學嘅，咁但係呢，有兩個字喺網絡上邊呢，成日都會見到，網絡又有啦，現實世界都有，就係講緊呢欺凌呢一個啦。咁我都會成日留意住呢小朋友喺學校嘅時候呢，發生過啲咩事啊？同老師溝通多啲啊，又會自己去到主動咧，都問翻小朋友今日翻學點啊？你今日最開心嘅一件事係咩啊？最唔開心嘅一件事係咩？即係從而呢，希望了解佢嗰個嘅校園生活。咁但係我哋即係對於欺凌就好敏感啦。小朋友其實有陣時對於欺凌呢，可能佢未係有一個好強嘅 concept 㗎。咁對於呢一件事嘅話呢，我要問下蔡依依啦，即係喺閱讀方面。有冇啲書啦，又或者有冇啲咩特別嘅道理係可以令到我哋嘅家長同小朋友同時可以更加了解呢個問題呢？好好啊，因為呢，我見到有好多時候就係我哋以為呢，同啲小朋友溝通嘅時候呢，就將欺凌呢兩個字呢就好似有啲放大咗，或者我哋都唔係好明白其實欺凌嘅定義啊。咁於是其實當小朋友呢同我哋即係反映到話，哎呀唔同我玩啊，佢好似好唔中意我啊咁樣呢，咁家長就好容易會覺得，你係咪即係欺凌緊我嘅小朋友啊咁樣，所以其實咧，我哋喺日常同小朋友嘅溝通嗰度咧，學校啊或者係佢喺出邊玩啊嗰陣時嗰個生活咧，原來我哋做父母咧都應該要了解一下，究竟欺凌嘅定義係啲乜嘢咧，就唔好誤會咗。就變咗呢，我誤會咗欺凌嘅定義呢，我哋好難去同我哋嘅小朋友去梳理佢嘅情緒，然後就俾佢有機會話俾我聽，究竟其實成件事係點樣啊咁咯。嗱咁啊，小白，不如我哋今日傾下啦。第一，你覺得欺凌啦會係點樣去理解呢？譬如你嘅小朋友翻到嚟話，我今日俾人哋打啊咁樣，第一件事係會點做啊？身體上嘅攻擊嗰啲梗係欺凌啦，咁仲有啲係語言上嘅暴力啦。咁可能講說話，甚至乎係詆毀人，又或者係一班同學呢，同時對其中一個同學，譬如不瞅不睬嘅，咁呢個都係即係情緒上面一個欺凌。其實都有好多形形色色喎，蔡依依。嗱，咁所以呢，其實呢，當小朋友翻嚟話俾我哋聽呢，我俾隔離同學仔打，咁我其實第一件事呢，我就唔會即刻用欺凌嘅一樣嘢嘅，我就會問翻佢發生咗啲乜嘢事先。所以呢，我哋做父母呢，好容易覺得呢，細路仔之間嘅打打鬧鬧呢，初步我哋就冇意識到好嚴重嘅，我哋慢慢先至知道，你哋唔好打嚟打去就得啦咁樣。其實我哋應該更加要了解究竟咧呢一個嘅打鬧嘅過程係持續咗幾耐啊？乜嘢事引起啊？係咪一啲嘲諷啊？咁樣嗰個了解嘅過程呢，我哋就會去諗一諗，會唔會係欺凌呢？咁樣，所以有好多兒童書呢，其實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嘅。有一啲兒童書呢，其實好直白，嗰個故事書嘅書名就係話，我不喜歡你，你這樣對我啊咁。咁喺嗰個故事裏邊，亦都可以幫小朋友呢去帶出就係話，喺同朋友玩嘅時候，一啲肢體嘅動作，咁我哋點樣 say no 咯？即係我哋要引導細路仔咧，去運用一啲喺故事裏邊嘅情節咧，嚟去客觀地將呢一啲嘅角色嘅遭遇或者係嘅感受，嚟同我哋嘅小朋友去討論咯。如果你話小朋友呢，咁佢梗係可能自己譬如詞彙都比較上少嘅，都好難去到表達，咁所以就真係要靠呢一類型嘅書籍呢，起碼佢學識咗先，佢一有啲咩事佢都識得點樣同家長或者老師反映啊嘛。但係有時候就正如你開始咁樣講，佢係用一啲說話啦咁樣咯。咁所以呢，我哋同細路仔去了解嗰個情況嘅時候呢，我哋知道細路仔係好難以表達，咁我哋運用繪本啦。咁好啦，喺運用繪本嘅過程呢，我哋又試下呢，透過個繪本嚟問下啦。如果你有人咁樣推你，就好似呢個故事裏邊咁樣，你會有啲咩感覺啊？如果呢，你好中意嘅玩具俾人哋搶咗，咁你又會點啊？同埋呢，我哋見到啲故事嘅情節呢，係有一啲示範嘅，可以好大聲就話唔得，唔可以咁樣，我唔中意你咁樣對我。練習用一啲嚴肅嘅表情同埋聲音呢，就同對方講，就係話，請你唔好再係咁樣啦，我唔中意你咁樣推我啊。咁呢個係我哋用言語嚟表達啦。另外呢，我哋都可以好即刻呢咁樣去做一個動作，就係話，如果呢個小朋友係咁樣蝦我哋嘅話呢，我哋快啲走。
我哋離開。咁於是呢，我哋就同小朋友講話俾佢哋聽，如果呢個蝦你嘅人呢，佢好似你講咗佢都唔理啦，佢仲係想呢去或者去叫其他人都一齊嚟蝦你咁樣，咁你就要好似故事裏邊嘅角色，請你唔好再係咁樣啦，即係我要離開啦，咁啊即刻走咯。咁同埋呢，要即刻教細路仔去尋求協助，明確咁樣話俾小朋友聽呢，如果對方咁一直蝦你啦，你真係即係或者你會覺得好驚啊，唔敢同老師講。咁其實呢，你一定要記住，有邊個蝦你都好，你要同老師同埋爸爸媽媽講。嗱，呢個唔係打小報告，呢個係一個保護自己嘅方式。即係我哋教咗細路仔呢幾樣嘢先，透過故事慢慢同佢去討論，然後我哋先至幫小朋友喺整件事裏邊去區分乜嘢係唔小心整到你啦，乜嘢係故意啦。因為我哋嗰啲特別幼稚園嗰啲小朋友呢，佢哋互動之中呢，成日都會爭玩具噶，或者有啲細路仔呢，佢控制唔到自己嗰個即係大小肌肉啊，佢好容易呢就係唔覺意撞到你啊咁樣。咁所以我哋要幫助呢啲幼兒呢去釐清，避免呢我哋同小朋友呢，即係一遇到呢啲嘅事情嘅時候呢，父母就即刻哇好緊張咁樣，我要投訴啊，我要捉呢個小朋友去坐監啊咁樣，即係唔需要講得咁嚴重。係，咁有冇一啲嘅方法係可以令到小朋友嗰個個性同埋佢嘅行為都可以令到佢表達得更加好啊，處理得更加好啦，即係同人相處嘅時候可以變得更加理想呢？有啊，我哋建立細路仔嘅安全感同埋自信心咯。因為一個好有自信啦，感受到自己係被支持嘅小朋友呢，比較唔容易被成為一個欺凌嘅對象。因為即係雙方啊嘛，你蝦佢，佢好有自信咁樣企出嚟話俾你聽，嗱，你唔好再咁樣啦，我唔中意你咁樣打我咁樣，你好強烈咁樣去講呢，咁對方欺凌你嗰個人呢，亦都識得會退啊。係，所以呢，我哋要學習俾小朋友知道，無論發生任何事呢，屋企人都會支持你嘅，所以佢會好有自信，佢覺得自己被支持嘅，咁佢就唔會咁容易成為一個欺凌嘅對象啦，亦都比較唔會透過欺凌他人嚟獲取關注啦。係，所以最緊要小朋友呢，就係即係充滿住愛嘅生活呢，我諗係令到佢各方面都平衡得到嘅關鍵。係啊，所以嗱，我哋俾佢一個自信呢，就係話俾佢聽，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只要你覺得呢唔舒服，人哋同你嘅相處，你覺得即係，但係可能覺得被欺負嘅，或者你感覺得到呢，好似唔快樂，但係又勉強同人相處，呢一個咁嘅感覺，你係要離開嘅。咁所以呢，我就會俾爹哋媽咪一個忠告呢，就係話我哋要令到小朋友覺得，凡親有任何事，我都要話俾爹哋媽咪聽，因為我相信爹哋媽咪永遠都係保護我嘅，幫我會解決到問題嘅。咁所以我哋做父母呢，能夠肯定細路仔嘅感受，當細路仔呢表達到好委屈啦嘅時候呢，就千祈唔好同佢講話，哎呀乜你咁懦弱㗎，咁都俾人蝦啊！你成日都係掛住喊解決唔到問題㗎。其實唔好講呢啲咁負面嘅嘢，然後我哋先至呢去諗下點樣同學校溝通咯，多一個第三者去幫你去解決呢件事咯。所以其實如果你問我，好多家長都同我講，佢問我就係話點樣可以就係告發嗰個欺凌人，我不如調翻轉諗下，我哋點樣幫自己嘅小朋友成為一個好人，唔好去蝦人，兼我哋唔好俾人欺凌咯。個關鍵可能真係愛嘅生活啦，同埋家長同小朋友之間有互相信任嘅，咁啊亦都唔會出現一兩者嘅問題啦嚇。咁啊希望大家咧喺圖書方面就可以揾多啲啦，家長亦都可以同小朋友溝通多啲啦。今日同阿蔡姨傾住咁多先，唔該晒你，拜拜。拜拜。